五指毛桃咧，被譽為廣東人參，係嶺南特有嘅藥食同源品種。咁五指毛桃入藥咧，唔係取佢形如五指嘅葉，都唔係取佢圓滑而有絨毛嘅果實，而係取佢唔起眼嘅根系㗎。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呢一期嘅影片咧，我哋嚟講講五指毛桃。五指毛桃咧都叫五爪龍、蘭芪、土黃芪、五指牛奶、廣東人參。咁我哋嶺南地區咧，係五指毛桃咧係一種常用嘅中藥。咁五指毛桃咧，佢最早係以五爪龍記載喺清代名醫何其間嘅《山草藥性備要》噶。咁五爪龍咧，味甜辛，性平，清毒戒，洗金屑，去皮膚腫痛，根治熱痰火，理跌打痠傷，鎮酒去風筋急。咁由於咧五指毛桃嘅葉咧，佢生得好似五指，而且佢個葉長咧都有細毛，果實成熟嘅時候咧，好似毛桃咁樣，所以咧大家都叫佢五指毛桃啦。咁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中醫如何認識呢個五指毛桃咧？咁中醫認為咧，五指毛桃咧性微溫、微甘，入脾胃經嘅，有呢個益氣健脾、去痰利濕、舒筋活絡嘅功效嘅。咁好多中醫咧，經常用佢嚟治療一啲脾虛浮腫、食少無力或者係濕熱黃疸、咳嗽、風濕痹痛、水腫或者係跌打損傷呢啲症狀嘅。咁五指毛桃咧又叫蘭芪，咁正所謂咧，北方有北芪，南方有南芪。咁北芪咧就係黃芪，南芪咧就係五指毛桃啦。下邊咧再詳細咁同大家講講五指毛桃嘅幾個特點。首先，五指毛桃咧佢有祛濕嘅功效，但係祛濕嘅力度咧，佢唔好似土茯苓、赤小豆同埋白扁豆咁強，佢嘅功效咧更加和緩啲。另外咧，五指毛桃咧佢可以入脾經、健脾補肺，補氣能力都比較強，適用於日常嘅保健使用。同時咧，五指毛桃可以補氣。雖然咧五指毛桃呢個補氣嘅作用咧，佢唔亞於我哋嘅黃芪嘅，但係咧五指毛桃咧佢冇黃芪嘅升提之氣，佢可以避免有呢夏天使用嘅時候咧，使我哋陽氣咧過度升發㗎。同時咧又比較平和，咁補氣就唔會太慢。其實咧，除咗健脾益氣之外咧，五指毛桃咧仲有一個強大嘅作用，就係除濕啦。尤其喺嶺南地區咧，佢由於呢個氣候炎熱，加上我哋夏季又多雨，濕度肯定係比較大嘅，所以咧我哋嶺南地區嘅居民咧，經常會感到濕邪好重。有時候我哋會覺得全身好沉重好重咁四肢有啲酸痛，皮膚又比較油膩，大便甚至又唔通。咁呢啲時候咧，五指毛桃咧可能就會有啲作用。所以咧，有啲中醫咧，佢哋將五指毛桃咧同埋茯苓、白術、陳皮、薏仁一起嚟搭配除濕㗎。都有啲家庭主婦咧用五指毛桃嚟製作藥膳嚟去濕化痰㗎。更有啲朋友問：謝醫生啊，乜嘢情況係唔適合用五指毛桃咧？首先咧，我哋要知有啲人群咧係會對五指毛桃咧過敏㗎。佢食到以後咧，可能會呢個皮膚痕癢啦，咁我哋有紅腫嘅呢啲情況啦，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應該禁止食五指毛桃㗎。而且我哋喺醫院咧要去揾醫生嚟處理呢個過敏反應㗎。另外咧，由於五指毛桃佢個味深而甘，性質係比較溫熱嘅，所以咧有啲患者佢本身係有熱症嘅，例如係有發熱面紅小便短黃大便乾結嘅呢啲熱象嘅話，我哋使用五指毛桃咧，可能咧就會使呢個症狀加重啦。同時咧，五指毛桃可以去濕。如果有啲朋友佢本身係冇水液或者係我哋嘅濕氣停聚喺我哋體內嘅話咧，用咗之後咧，反而會將我哋咧傷津耗液㗎，導致大便乾結㗎。
咁有啲朋友咧，佢本身就有陰虛嘅，佢個津液咧佢唔足，有口乾舌燥、皮膚乾燥咁呢啲症狀，佢含氣濕之法咧，可能會使我哋嘅津液咧更加虧虛，症狀嘅更加重噶。所以如果我哋喺平時咧出現身體唔舒服嘅一個症狀之後咧，我哋應該咧及時去正規嘅醫院就診，喺中醫咧辨證論治嘅接受下治療，唔可以自行用藥，以免咧濕治唔治，造成不必要嘅後果噶。另外咧提醒大家，咁由於嶺南地區佢潮濕多雨，佢新採收嘅五子毛桃咧，佢如果唔及時乾燥咧，佢係容易腐爛嘅。所以咧有啲不法嘅商家咧，佢為咗節省呢個成本咧，佢會採取一啲分硫磺嘅一啲做法，保證呢個藥物咧佢唔腐敗嘅同時咧，都俾呢個藥物咧睇起嚟咧品相更加好，從而咧佢就賣得咁好得到咁多利益。咁我哋可以從三個方面咧鑑別呢個五子毛桃咧，佢有冇俾硫磺酸過嘅。佢第一就係要睇佢冇硫磺酸過咧，佢為棕黃色或者係暗黃色嘅。佢有時我哋俾酸過硫磺嘅五子毛桃咧，佢為鮮紅色或者係鮮褐色嘅。第二係聞，佢冇俾硫磺酸過咧，係有一陣淡淡嘅椰香味嘅。但係我俾硫磺酸過咧，佢有一種刺激嘅味道個椰香味咧基本就冇噶啦。第三咧，我用口去試，咁冇酸過都冇明顯嘅味道，而酸過嘅佢會口感發酸，仲有啲時候咧佢會有啲辣嘅舌感噶。另外咧，五子毛桃咧經常用於煲湯嘅，但係我哋注意咧唔可以同嗰啲辛辣刺激嘅性質嘅食物一齊食，以免影響藥效嘅。同時咧，我哋應該避免過量食用，保證咧一個適量嘅原則。最後要提醒大家嘅係咧，斷腸草咧佢又叫烏草，咁資料顯示咧烏草咧含有生物鹼，對我哋腎臟係有一定嘅毒性㗎。超量使用咧就會引起我哋口唇同埋四肢麻痹、惡心嘔吐咁呢啲中毒嘅症狀。嚴重嘅話咧，可能仲會危及生命。因為斷腸草嘅生長環境咧同五子毛桃係相同嘅，甚至喺生長嘅時候咧，佢會纏繞着呢個五子毛桃。所以咧，有啲人喺野外採集五子毛桃嘅時候咧，如果唔小心，就有可能佢會混合採集到呢個斷腸草噶啦。佢唔食之後咧，可能就會造成中毒噶啦。呢點係要特別注意噶。咁多謝大家。